大家好，我係平時同你一齊學英文嘅 Melody 啊。唔好意思，今日又係一段感言類嘅影片啦。但係我真係好想拍條片，係多謝返上一條片留言嘅觀眾。咁你哋每一條留言我都有盡量去回覆啦。如果真係冇覆到你呢，非常之唔好意思。但係我可以保證，我係每一條留言都有睇，係真係好感激大家俾我嘅力量。老實講，因為我唔係一個全職嘅 YouTuber 啦，所以平時我同觀眾都唔係話真係咁多互動，即係例如我幾乎係冇開過 live 啦。咁係直至上段片見到咁多觀眾留言，我先發現，原來真係有啲觀眾係讀書時期開始睇我啲片啦，去到而家出嚟做嘢，甚至係有埋自己小朋友咧，都會叫小朋友去睇我嘅片咯。咁同埋我成日都聽到有啲觀眾咧會同我講，我細個就睇你啲片噶啦。搞到我好似好老咁樣啦，但係無論如何，即係你哋嘅留言令我覺得，原來我呢個 channel 係真係有溫度，同埋原來真係可以帶俾人好多嘅啟發。咁至少就即係符合到上一條片我嘅願景啦，即係至少我呢10年嚟嘅努力係冇白費到嘅。如果係冇睇到上一段片嘅觀眾，我喺度好快交代下背景啦。咁話說呢個 channel 咧都踏入第10個年頭啦。咁我喺創作上邊的確遇到樽頸位啦。咁加上我唔係全職 YouTuber 啦，我一路喺我嘅正職工作同 YouTube 之間咧，時間分配上邊係有好大嘅挑戰，跟住亦都面臨唔細嘅身心壓力啦，導致我嘅身體咧真係響起咗一啲我不得不正視嘅警號。咁適逢呢個 channel 10週年啦，所以我就拍咗段片去講自己嘅心路歷程啦，同埋都同大家坦白我而家面臨嘅挑戰。首先好重要澄清翻一樣嘢，就係我唔係而家就要停止更新呢個 YouTube channel。咁喺度都同大家講翻聲唔好意思啦，因為上條片一開始個 title， 咁後尾我轉咗啦，但係一開始個 title 咧係有啲誤導性，同埋我成條片嗰個 tone 咧都比較感性傷感啊，咁所以有啲觀眾咧就可能以為Melody 係咪拍完呢條片之後就會接埋成個 YouTube channel 咧？甚至有觀眾問我你可唔可以唔好 delete 以前嘅片啊？大家唔需要擔心，我唔係而家呢一刻咧就停更啊。咁其實我仲有一啲片嘅存貨啦，包括有啲片係我剪好咗，純粹未上載啦。跟住有啲就係拍咗 footage， 但係我未得閒抽時間去剪啦。有啲係我初步寫咗個稿嘅，但係就未拍。咁呢啲我全部都會抽時間慢慢去 process。咁但係總言之就係短時間內咧，我更新個頻率咧應該都係維持不變嘅，同埋個 channel 嘅主題啊、大方向咧都係同以前一樣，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可以繼續去追我嘅片啦。亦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咁當呢啲存貨用盡嗰陣咧，我諗先係時候即係逼我去諗我呢個 channel 係咪要調整個方向咧？係咪要拍一啲唔同嘅主題，定抑或係真係減少更新嘅頻率咧？咁呢啲都容後再說啦。咁另一方面，更加多觀眾關心，亦都係我自己好關注嘅嘢，就係健康方面嘅問題啦。咁之所以會將一個咁 personal 嘅話題，即係擺喺呢個公開嘅平台同大家講咧，都有2重目的啦。咁第一重咧就係我都希望同觀眾有個交代，即係健康呢方面嘅問題咧，係一個我唔可以避開嘅嘢咯。即係我覺得既然身體都響起咗警號，如果我唔去正視咧，其實將來我一定會後悔。但係我都希望咧，即係我嘅退出唔係咁突然啦，即係唔會話無啦啦有一日，點解 Melody 個 channel 係消失咗咧？即係我都想俾啲心理準備大家啦，我唔想令支持咗我好多年嘅觀眾失望。咁而另一方面咧，我覺得我都係幫自己打緊個底啦。有啲人可能會覺得你咁樣係一個好似好淆底嘅表現啦。但係 anyway， 即係我都想俾條退路自己啊！即係某一日，如果我嘅身體真係頂唔順啦，我想俾自己放個假。咁我個心理壓力都冇咁大咯。即係我起碼覺得其實我喺個 channel 都叫做交代過下啦。咁如果有一日我真係拍唔到片啊，咁即係我唔對自己個愧疚感唔會咁大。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啲乜嘢？咁當然喺嗰一日嚟到之前，或者希望嗰一日唔會嚟到啦。
但係喺呢樣嘢發生之前，我都會繼續努力去搜集一啲新嘅素材啦，繼續同大家拍片分享嘅。咁即使未來我真係需要減低出片嘅頻率咧，至少我而家嘅諗法係，我唔會完全荒廢咗個 channel。咁呢一點大家可以放心嘅。至於上條片，無論係留言定係 private message，我都收到唔少觀眾嘅建議同埋問題啦，咁都好感謝大家嘅。咁呢邊我都統一做個回應啦。咁第一咧，有唔少觀眾建議我可以拍多啲 vlog 啦，或者同職場相關嘅內容，因為畢竟我都出嚟做咗嘢幾年啦，跟住嚟公開試咧，反而係距離遠咗啊。咁所以有啲觀眾就問我啊，你可唔可以分享啲職場相關或者投資相關嘅內容呢？咁呢度我分開 vlog 同埋職場相關內容去回應啦。關於 vlog 或者一啲情景學英文系列咧，其實我之前都有拍過少少嘅，呢樣嘢我的確唔抗拒啦，甚至其實我自己係幾中意拍依類型比較得意嘅片咯，即係唔係就咁坐喺度啊，或者做 cosplay， 即係搞一啲好正經嘅英文內容。咁但係只係咧，我個人嘅性格其實係比較 I 啦，即係 introverted 比較內向。咁其實喺公開嘅場合咧，拍呢啲片咧，其實我都要克服一下我嘅心理尷尬啦。咁再加上有時候我會質疑自己啦，即係我會覺得好多人都會拍 vlog 係拍得好過我啦，有趣過我啦，跟住我就唔係好知自己係咪真係適合拍呢個類型嘅片。咁都好歡迎大家喺下邊 comment 係繼續即係俾啲建議我啦，即係覺得我係咪真係適合做呢樣嘢咧？或者除咗我平時拍片嗰個好正經嗰個模式之外，大家對啲咩其他題材係有興趣咧？我係無任歡迎大家即係俾我一啲建議嘅。至於工作相關嘅內容咧，呢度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真係比較難去分享嘅。一嚟係公司本身啲 guidelines 都比較嚴格啦，咁加上我而家喺私募基金度做嘢，平時接觸到好多都係唔可以話去到商業機密嘅，但係都係一啲非公開嘅資料啦，亦都會接觸到好多客戶嘅私隱，咁所以就好難話去拍一啲工作 vlog 啊，或者分享一啲咩行業嘅秘聞。咁亦都有啲人咧叫我分享一下投資心得啦，因為做金融呢一行嘛，即係就好似平時啲姨媽姑姐知道你係做 finance 都會問你，有冇個股票 number 俾我發達啊咁樣。咁首先我自己本身咧都唔係特別話好擅長去做個人嘅投資啦。作為證監會嘅持牌人士咧，其實喺投資上邊咧係有好多嘅規限嘅。咁再加上啦，因為係持牌人士，所以咧如果我講嘅嘢係涉及到去俾任何投資建議咧，其實呢樣嘢都係好危險嘅。咁有啲人會話啦，其實都有唔少 YouTuber 去分享呢方面嘅資訊，點解佢哋得但係我唔得呢？其實我諗好多喺 YouTube 上邊分享嘅都係已經離開咗嗰個行業嘅人啦。咁我嘅正職既然都仲係做緊呢行呢，咁呢方面嘅 content 係的確好難同大家分享，咁都希望大家體諒啦。咁第二啦，就係有啲觀眾建議我可以將更新頻率由每2個禮拜一次變做每個月一次啦，咁就可以好大程度減低我出片嘅壓力啦。咁關於一點嘅糾結呢，其實我上條片都大概提過，就係 YouTube 嘅演算法啦。因為講真，我而家每2個禮拜先更新一次呢，其實比起全職嘅 YouTuber 咧，已經算係好少啦。咁我唔知如果我減到去1個月一次呢， YouTube 會唔會更加唔將我啲片推俾新嘅觀眾？咁但同時咧，都有多過一位觀眾同我講啦，就係話只要我嘅 content 係夠好，減慢咗個更新頻率咧，的確一開始個 views 咧可能係冇咁多啦， YouTube 未必引咁多新嘅觀眾嚟睇。咁但係只要我嘅 content 係夠好咧，其實嗰個觀看數量咧都係可以追翻上嚟嘅。咁點都好啦，喺目前仲有啲存貨嘅情況下，我諗我短期內都會 keep 翻我而家呢個更新頻率嘅。但係如果之後我會見到我身體健康嘅情況未必支撐到啦，或者我減低出片個頻率，的確可以令我嘅 channel 更加 sustainable。咁到時候咧，我的確會考慮呢一個選項。咁我覺得減低更新頻率都有樣好處，就係令我有更加多空間去諗，
點樣真係拍一啲好嘅 content，而唔係話我為拍而拍啦，我為 views 而拍啦，我為咗 YouTube 嘅演算法唔推我啲片而拍啦。咁我覺得係有少少違背我嘅初心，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建議嚟嘅。而第三點咧就係一個我都澄清咗好幾次，但係都仍然有觀眾去問，咁我覺得好值得回應嘅嘢就係點解好似過咗咁多年，到而家係過咗10年，我都好似係咁強調自己係狀元，我係咪覺得自己好威、好叻、好自大，跟住人生之後就冇其他成就，所以先不斷重複呢樣嘢呢？咁其實正如我上一段片嘅標題已經提到啦，我其實深知自己係一個過咗氣嘅狀元啦。再加上咧，其實我由始至終都唔覺得自己係一個 IQ 特別高、特別叻嘅人咯。尤其是係做咗投資銀行、私募基金呢一行啦，我會發現身邊咧個個唔係 Ivy League 畢業，就係清華北大嗰啲內地嘅高考狀元。所以我會覺得自己所謂喺學業方面嘅成就咧，其實唔係啲乜嘢好值得拎出嚟炫耀嘅嘢。之所以會喺封面啊或者影片嘅標題仲提住自己嘅成績呢，我都好希望大家理解啦。因為面對一啲陌生嘅觀眾呢，你要佢去信你講嗰套方法，其實最直接嘅方法就係拋啲客觀嘅數據出嚟啦。即係正如譬如我自己冇考過 SAT 咁樣嘅，咁如果有一日我要考 SAT 啦，我見到一個我完全唔識嘅 YouTuber，跟住佢話喂，我 SAT 係滿分㗎喎，咁我都會覺得啊，我不如睇下佢講啲咩，有啲咩考試 tips， 又或者一啲全職嘅補習老師，一啲補習天王天后啦，其實我相信佢哋就算過咗公開試好多年咧，其實都會拎翻自己當年嘅成績出嚟啦，就係為啲學生建立翻一個信心咯。所以我覺得點樣去吸引一啲陌生嘅觀眾，咁我都承認我係為咗嗰個點擊率嘅。我的確覺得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就係將自己當年嘅成績係擺喺影片嘅封面或者標題入邊，而咁樣做唔代表我覺得自己好犀利咯。相反，我覺得我嘅優勢一路都唔喺IQ 高，而係我研究出嗰套方法，我覺得係可被複製、可被執行嘅。而即使係一個普通人，你願意跟住呢套方法，其實你都可以拎到一個好好嘅成績。咁我覺得將呢套方法分享出去，亦都係我創立呢個 channel 嘅初心。咁順帶一提啦，如果大家想完全免費咁樣獲得幾百頁英文 writing 同埋 reading 嘅資源咧，都歡迎用30秒時間填翻張 Google Form， 個 link 咧我擺咗喺下邊 info box 噶啦。咁你填咗之後，我就會將幾百頁嘅精華筆記咧免費 send 晒俾你嘅。咁拍 YouTube 拍咗成10年，其實我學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最有價值嘅，往往唔係數字啦，即係佢唔係成績，唔係分數，唔係流量，而係話我喺某一啲時刻陪某一啲人行過某段路，而呢段路對於佢哋嚟講可能係好艱難嘅，而我創作出嚟嘅 content， 只要係成為哪怕係一丁點嘅啟發咧，其實我覺得呢件事本身已經係好有意義，同埋即係可以令我好有成就感咯。咁無論你係啱啱認識我又好，你係支持咗我好多年嘅觀眾都好多謝你睇到呢段片嘅呢個位啦。講真，連續咁樣拍2段感言片啦，同平時我個 channel 嘅主題唔相關，我都唔知呢段片嘅流量會係點。但好似啱啱講啦，可能最重要嘅並唔係流量啦。我真係好想呢幾段片係我諗到啲乜嘢，我真係好想同大家講，我就拍啦，唔好咁多猶豫啦。無論如何啦，只要我仲有能力拍，我仲有自己想分享嘅嘢咧，我都會一路堅持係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就算之後個頻率減少又好定點啦，我都會用自己嘅方式慢慢去行落去咯。無論如何，真係好感激大家睇到呢度啊！我係 Melody， 好多謝大家今日睇我嘅片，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